咁首先今日係 sales Gucci 啦，咁 sales Gucci 之前呢，就拍翻啲福包先啦。咁首先有呢一個有10張怪獸大學嘅，即係全部都係細嘅 Gucci sticker 啦。咁係啲一個個咁嘅。咁有5張貓仔，咁2張狗仔，咁就5蚊加1個郵票啦。係啊，咁真係好抵，好多入邊，勁多。之後有呢一個福包啦，咁你自己睇啲字啦，咁就好抵。咁而家就 sell 翻35蚊包郵嘅，係啊，好抵啊，冇議價，冇議價。之後仲有呢一個啦，咁就係本身入邊值200啦，跟住就 sell 70蚊包郵，好抵啊。之後仲有呢一個啦，全新正版 Disney 兩個都係咁，入邊值130幾至140幾，咁而家 sell 翻60蚊包郵，真係抵到爆。但仲有個踢尾刷嘅。之後呢，就 sell 翻呢一個 Gucci set 先啦，咁呢度有2塊中 toast， 1塊細 toast 啦。咁呢一個 toast set 呢，咁就 sell 翻咁本身呢買2塊16蚊啦，咁呢一塊都5蚊啦，咁而家成個 set 就 sell 翻18蚊包郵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呢，就 sell 翻呢一個嘅KT 嘅凍辣啦，咁冇 crash 冇 defect 啦。係啊，冇 crash 冇 defect 啦，咁有 license 啦，有波清有踢啦，咁冇咗 original packaging 啦，咁就好收好 Gucci 啦，就冇 crash 冇 defect 啦，咁就 sell 翻23蚊包郵啦，好抵。之後呢，就 sell 翻呢個賓啦，咁呢一個賓呢，就 sell 翻6蚊加1個過7郵票啦，係啊，冇 crash 冇 defect 啦。咁之後就 sell 翻呢一個 Panda 賓 set 啦。咁就 sell 翻AE4 啦，咁就呢一個 extra 啦，咁係防塵室啦，咁就全部收工 shop 冇 crash 冇 defect 啦，咁就 sell 翻18蚊包郵啦，嚇。之後呢，就 sell 翻呢個貴包啦，咁就 sell 翻6蚊啦，跟住加1個過7嘅郵票啦，咁就有收工 shop 啦，係啊，好抵。之後呢，就有呢一塊 toast， 呢2塊 toast 啦，咁就12蚊1塊啦，20蚊2塊，唔係22蚊2塊包郵嘅，咁就呢塊好 soft 啦，咁12蚊1塊係包郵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隨機發啦，咁之後呢，就有呢3塊嘅 Gucci 啦，咁有 Poo Mickey 男仔同 Mary 嘅，咁1塊就8蚊包郵啦，咁3塊就買3塊就22蚊啦。咁之後呢，就仲有呢6塊嘅細 toast 啦，咁就呢6塊細 toast 呢，咁就好平啦。咁我本身就 sell 5蚊1塊。咁就5蚊1塊啦，咁6塊本身30蚊啦。如果你買晒6塊呢，咁就25蚊包郵有6塊嘅，咁就好抵啦。咁呢，我 IG 就係 K12handshop 啦，咁就90238934 WhatsApp 我啦，咁我就係啊，最後呢啲清貨噶啦。